就詞版嚇。你中意咩版都得？咩版都得 ，OK。英文版都得。終於重拍七年數天，平安無病嘅聖金錢喎。兒孫就自有兒孫福喎。但求康健萬千年啊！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。嘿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係咪一跳跳舞㗎？跳舞啊！冇問題。嚟啊！阿梁太開翻個圓先。梁太起個圓先啦。起個圓先。俾個圓出嚟咗。希望舅父加多啲人工俾舅母。你幾時做代言人啊？試一下。少少得㗎啦，唔使攞我哋。望住呢度。我鏡頭，係。好。全部麵粉嚟㗎。OK。OK。好靚啊，大哥！誒壽桃啊，都係壽桃啊，嚟睇下先。呢子母蟠桃啊嚇。哇！咁你就仔仔孫孫面入邊係。唉，犀利！好嗱，呢個俾阿黎太嘅。呢個大壽呢個唔知次次都係啦，次次都係超多嘅嘢。甜品啊，即係再做係咯，道具嚟嘅。係麵粉好啊！仲要有啲，即係卡文啦，一撳就卡文走出嚟咯。卡文好嘢真係。係啊，真係開心啊！大啊點講？嚇，我唔驚你。大細眼都你曾經有冇見過卡文俾啲相你睇啊？冇啊！我靚仔嘅時候嘅相啊！我第一回見到喺工作上面嗰陣做。係咩？哦，真係要睇喎嗰啲靚仔相。應該唔知係嘛？似唔似？好似唔知嘅喎。係因為好軟㗎。我都唔開。佢係嗰啲意大利嗰啲雪糕嚟嘅。啊，你試下先啦，啊，唔使下藥咁多水先。啊，我見頭先戒嗰都唔知。睇到啊！你就肥咗，食嘢啦好嗎？食嘢食嘢食啊！我瘦過佢啊！我嗰陣時瘦過我。你應該話我女。我唔係啊！嗰陣時我講嗰陣時，我喺。跟住你用哎呀，接。佢食，你冇俾佢一洗落去啊！呢個係由資金講啊！小心！真係啊，凍嘅係。你要佢喊。哦，阿嫲攞咗佢真係嚇驚咗啦！唔驚，呢度未試咁多食。唔係。搶佢個包。阿嫲我要包唔俾佢咯。多謝。緊要啦嚇。哎呀，好。呢啲可以炸生。邊個就係 delete 㗎？冇得點。威脅你嘅嗰啲係。呢個就係 delete 㗎。生日大哥，開始生日。我媽咪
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你係咪諗住我哋嚟飲茶有折扣㗎？係嘛？飲茶一定有折扣啦。唔係，所謂折扣啊！哎呀，一定有折扣。以後啊免費喎係。係啊。如果唔係上 YouTube 㗎喎。係啊。加埋我哋上 YouTube 喺邊？我整得快過你。好冇味啊？好冇味啊？你兩公婆都咁中意影相㗎？嚇唔係，我影 video 嘅。媽媽，媽咪，你講俾你聽。